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嚟打呢個雷鳥啊！好啦，而家準備開始啦。打去，我雷鳥得一隻啫，就有好多都有，即係好多啊！希望得啦。用個菠蘿包先，佢菠蘿咩？我唔係用菠蘿包咩？好嘅，打贏啦！不過重點都係要捉啊！下先6個厲害雙弱5個，哇！假水1個知識學習器都冇嘅，消耗量0喎，頭先效果絕佳㗎，淨係得7個波，最多唔俾你捉啊！換翻張相先，喺屋企嘅走廊你捉閃電。都係呢件清潔，有得捉啊！但係佢係咁左閃右閃喎，哇！佢點解掟唔到啊？求下你入嚟啦！求下你入嚟啦！入嚟啦！求下你！哇！唔使咁快走出，唔使咁快走出嚟啊！等你再捉。不過我覺得唔得咯，得咁少波。我頭先落機壓效果絕佳㗎，不過明顯都照捉啦。希望得啦。喂，點解係唔攻擊嘅？喂，哇！你呢下真係，哎呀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快啲！喂，哇！呢下真係搞錯，連 miss 2球，哇！實唔得啦，唔得啊！哇！實唔得啦，加咁耐就計中我2球，拜拜！啊，實唔得，一下2下，唉，算啦，打贏啦，唉，真係有啲難嘅地方，其實希望得啦嚇，咁可能都係唔得啦。
真係要滿得㗎，真係。佢成日飄嚟飄去點打真係慘啊！其實咁樣又嘥咗一特級入場券，算得轉翻先啦。唉，不過我諗今日唔係運氣問題，應該係我掉嘅準度嘅問題。不過其實我又唔覺得要到20名就打贏啦。班吉拉佢又話17個人，但係佢7個人已經打得贏。佢落火呢話要20個人，但係其實咧7個人已經打贏，唔係6個人已經打贏。好啦，咁團隊節啲咩嚟嘅咧？咁你可以同其他訓練家咧最多20人一齊開挑強勢嘅寶可夢，係啦就咁咯。咁然後打完之後咧，你可以獲得挑戰嘅咁樣同埋捉嘅機會咯，就係咁啦。咁咧每日你都需要1張入場券嘅，咁你每日都可以喺道館度攞1張。咁但係如果你冇咧，你就要課金啦。咁然後點擊你嘅熒幕咧，就攻擊頭目寶可夢，能量注滿咗之後咧，就可以長撳寶可夢，就發射呢個必殺技。好啦，咁對戰小圖系統咧，佢會根據翻現場，即係幾多人集去，然後再俾翻你嘅。我就係咁啦。今日大戰雷鳥就係咁啊，真係失策啊！咁其實係，都櫻花，唔怪之有雷鳥啦。好啦，我翻去屋企啦。好啦，拜拜。真係慘啊！咁真係，1個波就用2個波，真係慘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多先啦，拜拜。